好，方丈廣場翻到嚟啦，咁就報人數先，人數冷清啲，夢維三番。仲有我知灰啊！唔係今日四大天王喺度。係啦，咁多謝先嗱，因為呢一集咧，我哋就破紀錄，破晒紀錄啊！有16000 view 以上啊！連我哋主題嗰個紀錄都破埋。係啦，即係集都破紀錄，近排都唔知發生咩事啊！咁又冇計啦，因為我哋紅錯咯，就係咁簡單啫嘛。你要講呢啲直接嘅屌，有咁小事真係唔係，因為我哋咧就覆翻香港嗰邊網台有一啲嘅言論。咁咧，另外咧又有第三方嘅網台咧星期二得到嗰邊咧大肥都引用翻我哋嘅節目，好多人咧都關注翻我哋啲節目，甚至有啲香港聽眾第一集開始翻聽翻。唔係佢最好笑，佢留言就話：喂，點解咁似本文清？我真係想佢頂你個肺，俾關我撚事。哇！屌你講你本文清就扯火啦，係即係點講咧？我完全係未有辦法完整地一集聽晒，即係佢好高質啦個節目，但係真係好悶都聽唔晒。所以我哋同佢係冇關係，冇拉能嘅，唔該。即係一包本地嘅澳門年青人做嘅節目啫。你最多話做嘅風格比較年青人，我可以接受。但係你話我似本文青，真係 sorry 鳩咯。唔係，其實咧係咧聽咗澳門廣場之後咧，我將澳門廣場嘅風格咧180度反轉。唔係回應翻上一集有個聽眾話嘈撚到批咁啊，唔好意思，我哋就嘈撚到批咁啊。不嬲都係咁嘈嘅。你唔中意聽就聽翻澳門廣場啦。嗱好啦，我哋係澳門廣場嘅反面嚟，我哋絕對唔係和理非嘅，唔該。係搞掂好嗱，咁最重要嘅就係咧佢哋嗰邊咧都有回應嚟嘅，而且回應咧就相當之有趣，相當之趣致嘅。咁我點回應咧？我哋先去片。唔係去片，點解我哋要去片？因為嗱佢咧就其實冇乜聽我哋節目嘅，不過我哋咧就唔會，我哋就一定要俾聽眾知道翻發生咩事先，講嗰啲乜嘢先。係啦，因為佢回應咧，佢係話到明咧自己係冇聽我哋嘅節目，咁我哋咧反而係驚啲觀眾咧冇睇佢嘅節目，亦都幫佢宣傳埋播埋佢嘅片添。我哋好鬼大量，呢次唔撚小氣嘅真係。係啊，去片。跟住林康正想話回應下，定你我回應定你回應，你講下啦。咁我唔回應東周刊啊。咁有個叫全澳門最小氣嘅網台節目《小氣論時事》。方丈話你知，呢個係其實我哋唔好講開呢度。佢平時嘅講嘅嘢，你有冇聽啊？你有冇聽？有時因為我同澳門唔少。OK， 但係佢係咪應該近我哋嘅喎？係啊，近㗎，係啊。嗱。我反而贊同佢講嘅説話喎。嗱，你贊同啊嘛？我陣先播。佢又話咩呢？是咁的，澳門骨灰龕任由港台撲街炒賣，錢就外人狂賺，澳門人冇着數，到頭來又自己埋單付出代價，根本係重蹈20年來地產覆轍。你講？嗱咁首先啦，我哋即係因為呢排都開始做呢個澳門嘅骨灰龕啦。係。咁我哋就講過，對比之下咧，即係香港係完全係供不應求嘅。係。香港你就算我當你表二都合格埋啊，表一即係表一齊即係立咗條新法，全部合格，都係要盡爭幾十萬個嘅，每年。只係起2-3個，都係仲爭每人死嘅人數4萬幾，係爭好遠。即使你想做到真人權年代都想做啦，每年起3萬個，每年都爭萬幾個，係爭好多。即係需求遠遠落後，所以點解一年表二都炒到幾十萬，表一個位啊都100萬，兩個位就200幾萬咁好啦。咁我哋話相對即係澳門咧。係比較即係供需係平衡啲嘅，點解？因為澳門政府都算喺住屋方面啦，同埋喺即係就算喺先人嘅骨灰龕方面都係照顧好啲嘅，即係例如譬如就算你係鏡湖啊，都依家大約4萬8到，即係可能同以前1萬8，即係起咗價都成倍幾，但冇起得咁犀利。澳門啲樓價都非常之貴啦，因為俾人炒到好勁，但係都未至於喺香港周街劏房咁嘅情況。但係我哋話唔係喎，原來依家咧澳門都已經即係。啲人都覺得惡劣到咧，係澳門嘅骨灰龕都升得好犀利，所以我哋初話永念停屌，如果即係咪同東周刊嗰個所謂澳門美聯嗰個 CEO 咪自相矛盾咯？佢話香港嗰個需求係咪會勁到炒得熱澳門啲骨灰龕啊？佢咁質疑啦。但係你睇下，依家澳門都咁勁，咁唔好再計埋香港有啲需求又咁勁，廣州、珠海、深圳又咁勁。嗱，搞清楚呢樣嘢，我想同大家，我要駁咗先，我當我哋呢度自己有啦。咁需求同炒其實係兩件事嚟嘅。當然啦，
如果喺香港而家情況底下，就係又有需求，又繼續炒埋落去嘅，咁啊更加係升上加升啦。係其實我哋要搞清楚，需求同炒冇必然關係。我講澳門先，澳門骨灰龕佢話任由港台班仆街炒賣，錢就外人狂讚。澳門人冇着數，我要咁講。澳門骨灰龕，如果佢講緊係永廉亭啦，嗱，其他呢個澳門骨灰龕點解會起價呢？嗱、首先要咁講，澳門骨灰龕其實澳門街嘅人呢係供求均衡嘅。咁理論上呢樣嘢呢個果係澳門人受唔到嘅，因為供求係均衡噶嘛，佢哋會有平價政府嘅骨灰龕啊嘛。咁但係點解澳門嘅骨灰龕會炒呢？係因為連埋大陸、連埋台灣嘅人一齊太多錢，同埋太大需求，知道你香港同埋大陸，於是乎只要有合法嘅骨灰龕咧，基本上就一定會伸隻手落嚟嘅。OK， 你話任由港台班仆街炒，我想回應下呢個即係方丈啦，因為其實我所知道永廉亭嘅老細都好幹書到嚟啫，佢都基本上係留咗一半嘅位，係專俾澳門 agent 同埋即係去賣嘅。唔係淨係嗱，因為澳門 agent 咧係可以做埋香港啦、大陸嗰任何地方嘅客嘅生意，而我哋香港嘅 agent 係不能夠做澳門人嘅生意，因為呢個係佢想保護翻，因為佢哋點解呢？澳門自己供求勁，佢根本冇乜特別需要嚟買你呢個永廉亭咯。咁你呢個錢就外人狂賺，呢個係唔成立㗎，因為有一半錢起碼係你哋澳門嘅 agent 會做翻嘅。咁可能係喺其他公營對嗰啲嘅 case。但係咁搞，公營根本就冇得炒賣。你炒賣嘅其實都係，譬如你好似你講嗰啲鏡湖啲咁私營嘅嗰啲 case，你估一定係香港人賺咩？第一轉賺嘅就係你哋澳門嗰啲 agent 先啦。我哋香港人我點撚識去炒賣鏡湖？我就咁講。OK， 好啦。第二，佢話吉到頭來又自己埋單付出代價，根本係重蹈20年嚟地產嘅福祉。我又要咁講啦。澳門有一班後生仔，因為澳門啲樓價好貴，佢哋上唔到樓。於是乎，澳門點樣？我哋見到係填咗好多地方係俾公屋佢哋。但係澳門本身有物業嗰班人呢，係因此而得益嘅喎。你估係佢哋嘅得益大啊，定係炒完呢一班樓嘅人而我嚟租俾人諗住或者我嚟養老嘅人得益大呢？其實係冇話邊個得益大，就係喺一個經濟上面嘅一個經濟行動。因為澳門其實講真，我唔怕得罪講句，喺幾十年以嚟，佢係用一個即係小型嘅經濟嚟發展，根本就冇經濟可以除咗賭場，跟住賣牛雜麵嗰啲唔係咩經濟嚟啦，簡直。OK， 佢如果你哋即係阿方丈用呢一個咁狹隘嘅思想咧，即係去嚟諗住去保護自己咧，你就真係賴嘢啦。即係我唔認為你錯，但係個世界就係咁噶啦，除非你封關。嗱如果講你話永廉亭嚟講，我第二度我唔知啊。其實係非常保護你澳門，唔係澳門嘅人啊，係澳門嘅 agent。澳門嘅 agent 可以過嚟香港搶我哋，即係搶我哋生意㗎，揾我哋生意㗎。我哋唔得。我哋唔可以講澳門揾到啲生意嘅喎。咁點會我哋就做到賺到晒呢啲錢咧？一半一定要經澳門人嘅。即係我覺得評論嘅嘢冇乜所謂嘅。但係搞清楚個事實先咁啊，當然啦，可能你有，因為我冇聽過節目，我睇過標題嘅，有咩唔啱嘅，我哋隨時可以再 debate， 就唔好用 debate 啫，大家研究下啦，自己有好嘛 ？OK， 好，翻嚟。睇完啦，嗰一點真係精彩絕倫，簡直貽笑大方啲媒體。貽笑大方，貽笑啤梨哥，你用貽笑大方形容啤梨哥咁樣咁係貽笑大方啦，即係我想就係好簡單一件事啫嘛。澳門街填幾時多咗好多土地呢樣嘢？我翻咩逐樣我翻去蕭若元嗰啲嘢咩？以前咧即係。通常回應即係阿啤媽講咗幾分鐘嘅，究竟佢講咗啲乜嘢咧？咁樣咁首先咧，佢就講頭嗰幾句開始先啦。佢講到明咧，東周刊我就唔回應啦。咁點解咧？咁俾面回應我哋咁樣啊？係啦，因為東周刊好大劑啊嘛，成個 plan 點樣做法講晒出嚟啊嘛。嗱，即係
總之大家 quick 翻去我哋另外咧，遲啲會開個 post 出嚟咧，所有拎力報啊、東周刊啊、星期二得到阿大肥點樣引用啊，有啲咩評論啊，我哋上一集啊、今集啊，全部拎齊晒，大家睇翻個事實。咁東周刊究竟佢成個銷售個過程係點樣講到清楚？佢唔夠膽回應啊，因為太資料太全，佢唔夠膽回應。咁佢又回應我哋，但係佢又講喺入邊嗰段嘢都講，佢係冇聽我哋嘅節目，只係咧睇咗我哋嘅節目標題個簡介嗰一段嘢，就淨係針對嗰段嘢嚟回應我哋嘅啫。咁如果各位聽眾有聽我哋節目，都知道根本就唔係嗰一回事啦，係咪先？咁你回應人，首先你回應人，你都要聽咗人哋嘅節目講乜春嘢，跟住你逐個 point 反駁，咁呢算係尊重人啦，係咪先？雖然我哋個節目係平時係冇乜人聽，我哋啲濕鳩節目咧就不嬲冇乜人關注嘅啫，我哋啲 small potato 嚟嘅啫嘛，本身。即係咧上一集都好興嘅，而家我都真係見佢夠啊！我就係覺得好好笑。唔係，我突然之間我當堂嚇一跳，然後就得啖笑。嗱，即係佢講到咧話咩澳門人住屋啊，政府啊點樣好照顧，無論先人又好住屋都好照顧。哇！呢、這個 point 真係哇點解好似黑人問號啊定係點？黑人問號，即係平衡空間喎？點解要時空呢啲叫做先？嗱，佢首先佢又話澳門個居金咧個需求咧係高 K 嘅，本地人咧係可以用到地嘅，就唔怕有即係因為話我哋民案就話可能香港人咧就炒定死無葬身之地，咁其實佢話咧就唔受影響嘅，咁所以咧佢哋咧去做呢個永遠亭嘅生意咧係冇問題嘅。OK， 咁有啲咩回應啊？呢個？嗱咁樣嘅，即係我哋之所以話會重蹈20年來地產嘅覆轍，就係因為你澳門之前佢都係住屋完全冇問題噶嘛，啲樓係任買噶嘛，七成自置物業啦，又係啊，你去借銀行係借突俾你噶嘛，唔使驚冇錢裝修噶嘛，你去揾經屋係一定會買得到噶嘛，可以唔止買一層經屋添，或者政府樓。咁問題就係自從學咗香港嗰套炒樓嘅方法，嗰種代理做嘢方法，點樣食價啊，點樣收多啲傭啊，點樣業主又個客啊，呢樣撲街嘢之後就用到而家都炒樓炒得好叻啊嘛，澳門人自己炒樓都識晒學晒香港嗰套啊嘛，至到嚟而家樓價高不可攀嗰陣時候就冇辦法翻落嚟啊嘛，等於點解我哋要咁着緊咁講呢？就係你骨灰龕俾你炒起咗之後，個個都話愛嚟投資之後就落唔翻嚟啊！無論你啲香港人、大陸人定咩嘢人定澳門人，你到時候連死都冇錢死啊嘛！而所謂嘅政府嘅政策係可以隨時搬龍門可以 cut 噶嘛。係啊，嗱，有升冇跌啊，呢啲叫做。阿 Ben 咪講咗嘅，佢頭先第一句講啊，自用咧同炒咧係兩回事。係冇錯，不過你唔該，你聽翻你自己嗰陣上一集係講過啲乜春嘢先啦。你係叫人哋炒啊，要而家買咗先啊，跟住遲啲可以放多俾幾萬俾人啊，咁樣㗎。嗱，同埋咧，佢講過咧，需求同埋炒咧係兩回事，冇必然關係。啱啊，講得啱啊。係冇必然關係啊！問題係你谷得起成個氣氛，個個覺得有得炒，個個都買就炒得起噶嘛！你而家樓市咪咁咯，無論香港同埋澳門都係呢一個情況咯。你現階段就話供給平衡啫，但問題係當你一炒起嘅時候，你個供給就隨時變得唔平衡，你就變咗炒起咗。有兩個可能嘅，可以咧即刻收緊晒嘅即係個供應係啦，供應收緊晒，或者照舊，但係都係一樣炒得起。等澳門嚟緊嘅情況，喂，地好多，佢又係起唔到樓，或者唔起樓，或者啲豪宅係抌空晒，佢照樣都係炒得起。香港亦都係有呢個咁嘅情況，係會有租金，係會有人租，咁但係一樣可以做一啲假嘅消息，令到個市場個個覺得炒得起，年年升。香港、澳門嚟家就係咁樣嘅情況，亦都可以用呢啲咁樣嘅騙術。問題係你而家係做緊幫兇，你自己有份去參與呢個劇本兼自己演出埋，就係咁簡單。唔係，最好笑嘅一件事就係佢本身係社運撚嚟㗎嘛，佢哋之前係啦，就係你自己本身你自己嘅驅王啊，巴巴閉又話人哋大陸侵佔你資源，用盡你資源炒貴晒啲嘢，咁你而家做呢樣嘢係炒貴翻我哋澳門人嘅資源喎，自己又做開，即係一件事，即係人哋做就唔撚得，你做就冇乜問題。哇，阿啤哥
好雙重標準下喎，真係學足你咁做人咧，撲家冚家產喎。我想問下嗰條尾龍華花係以前咧有冇做過啲咩反黃運動啊嗰啲咁樣嘅嘢？佢係好似係嗰啲嘢出身噶嘛，就係有做反黃運動啊！你哋以前聽翻嗰個咩做你老母中國人啊嗰啲節目啦，真係。嗱，問題就係咧，佢社運嗰度做咗咁多本土嘅嘢，咁多驅黃嘅嘢，好啦，佢又自己 agent 出身，好明白呢啲咁嘅銷售手法，講事實嘅部分去 sell 自己嘅 product， 跟住咧代舊傭又代平安。喂，即係你如果真係仲係諗住自己係有社運呢個咁樣嘅身份嘅，就唔該真係衰地自己做撚埋呢轉就收皮。你咁樣害鳩澳門人咧，就一定係入你數嘅。而家呢單嘢唔係，同埋一件事，佢就話我哋就眼光狹窄，世界在變，咁啊唔可以狹隘思想，呢個世界就係咁。呢樣嘢我想講喎，就係咧20X 年，即係咧澳門啲樓未俾啲香港嗰啲美聯啊乜中聯入 Q 嚟炒之前咧，即係炒緊嗰陣咧，其實我個人咧其實已經喺度屌啲香港地產佬，你咁樣炒法咧，澳門將來咧啲人咧就冇樓住噶啦，就好撚慘噶啦。跟住嗰啲香港人係點樣答咧？就同佢而家阿啤梨哥回應一模一樣。你啲思想唔好咁狹隘啦，你哋澳門啲樓價啊唔反映個市，即係同個市場脫節啊。我哋係幫你令到澳門嘅嗰個經濟發展啊嘛，你啲樓市個價錢要跟翻個市場啊嘛。而家佢咪講埋呢一模一樣。喂，你咁咁你咪同大陸嗰啲，即係好似大陸嗰大陸王咧，咪去台灣逼到人哋地方爆晒。香港都係啦，一棟寫字樓啊，8幾億啊，係逼爆晒，即係旅客啊，逼爆晒啲旅遊景點，啲旅遊巴爆晒棚，跟住啲人訪問嗰啲大陸客店啊，我哋幫你咧增經濟，等你哋增加個生活品質嘅屌你咧。咁你而家你班人同班大陸王有咩分別啊 ？Baby Mark 港王啊，叫你做，而家我叫你港王 OK， 蝗蟲嘅王 OK， 即係咧你大陸人就係買晒香港啲地，買晒香港啲物業，喺度天咁高，香港買唔到。你哋屌完呢樣嘢就做翻同一樣嘢，跟住話哇就係思想狹隘喎，呢個世界係咁喎。咁大陸嚟而家踩撚住你香港就係呢個世界係咁，咁係咪你哋做呢社運全部都係錯咧？咁呢個邏輯係咪自相矛盾咧？本土主義思想狹隘啊嘛，你唔好思想咁狹隘啦，咁你唔好開俾人強姦咪算咯。唔好做本土主義啦，仲要好笑話我哋好撚本土嘅嗰個永念亭有一半 quota 澳門人自己做得翻㗎，我香港人做唔到，澳門人 quota， 你都黐線嘅，你知唔知嗰班 quota 做嗰班 agent 係啲咩人啊？全部 XY2Z 簡體譯音嗰啲大陸人嚟㗎，邊係澳門人自己做翻啊？袋都係嗰班大陸人袋落袋啦，唔係我哋澳門人自己袋落袋啊！唔好喺度講嘢啦。嗱，冇搬龍門啊，記住。簡單啲嚟講，我哋去到入去嗰個職員遞嗰張卡片，佢嗰個譯音名都係 X 字頭嘅，即係 agent 我即係唔好計佢職員，我計 agent， 即係當然啦，我哋冇可能逐個捉咧，都有可能係有澳門人，但係好肯定，好撚肯定，好撚柒閪肯定，你而家全部 sell 嘅肯買嘅絕大多數都係香港人，跟住大陸人，最之後先到澳門人。點解呢？因為你澳門人好早之前已經賣咗，順德嗰陣時候2-3萬蚊一個嗰陣時候已經澳門人買，仲係實位，仲係慢慢揀，亦都唔急賣，大把俾你揀嘅，唔係嚟家咁樣啊！呢個位都唔知道要俾晒錢喺度鳩等㗎。唔係喎，佢個節目好好笑喎，佢之前節目講，虛位買住先啦，買咗 OK 㗎啦，大佬買呢啲嘢你點都有個實位揸手先叫穩陣㗎嘛。所以佢話虛位，我即係話佢係喺度炒咯。你如果真係自用，點會係虛位？梗係揾實位啦。上一集都講過啦，仲衰撚過流花，你都知道你邊一層啊，邊一座啊，咩座向你都知道。而家就係淨係買一個 quota， 跟住找唔找數唔知，同埋已經有香港嘅傳媒人士計過，淨係香港都萬鳩幾個。喂，你找唔找到數？究竟嗰度有冇咁多個位？係冇人知㗎嘛？佢亦都唔會好透明咁話俾人聽，佢亦都冇必要向政府去登記，政府亦都冇權去了解究竟賣咗幾多個。幾因係點樣成件事？唔係，佢最好笑第二日咧，咁啊嗰條片嘅另外隨後補上啦，佢即刻個開頭已經係俾面停嘅嚟噶，跟住仲要喺度話嗰個什麼嗰個叫做寶蓮寺啊，而家一個位炒過百萬，要歸依咗寶蓮寺過千萬啊，千幾兩千萬一個位啊，冇歸依就2000幾萬，即係佢講呢啲嘢就嗱，我哋香港咧好慘噶，你唔好理啲2000萬嘅骨灰冚又冇人買，總之就有人買啦，我哋啲供不應求啊，所以我哋都好似好冇辦法。你用下死人佬都知啦，你一層樓都呢個價啦，我不如買2層樓，2層舊樓400-500萬嘅，我哋自己做一個神壇啊嘛，會仲開心。佢講啲咁 extreme 嘅例子啊，
其實你一去咧，寶蓮寺嗰啲人非富則貴。咪係咯，即係仲有一件事就係你本身個供應有問題，就應該係用自己嘅方法向翻政府增加供應噶嘛，而唔係去搞鳩人哋嘅地方嚟為你供應啊嘛。問題佢係搞開社運，應該用社運嘅方法，用抗爭嘅方法，用公義嘅方法，為香港人出頭，係攞翻呢啲咁嘅骨灰龕位有一個正常嘅供應。喂，點解唔可以學下澳門咁樣可以包你死咧？係咪先？點解唔諗呢個方向，而係要向澳門呢邊開刀？哇！你澳門度死得咁自在，而家唔撚抵得就過嚟炒你，咁即係算係點啊？算係點啫？呢啲咪叫今天的我打倒昨天的我啫嘛！而家其實 Barry Mark 嗰班人，其實佢哋做嘅嘢就係咁嘅樣。以前喺香港咧，點樣講？大陸人咧嚟香港所謂炒高晒啲資源啊，唔係你一直屌攞晒係啦，就喺度屌。好啊，咁跟住咧，但係問題你炒人就你就合理喎。跟住咧，佢哋喺度鬧完班大陸人之後咧，話乜嘢？話搶晒佢啲資源啊，炒貴晒啲嘢之後咧，轉個頭咧又做翻相同嘢，不過就係向我哋澳門人落手。唔係，我想講翻啲歷史嘅回顧嘅嘢啦。咁啊，中英聯盟聲明簽咗之後，咪好多人移民去外國嘅。咁嗰陣時啲外國人都好憎香港人，點解？加拿大好憎。係啊，佢哋有份炒起晒成個加拿大嘅地產項目㗎嘛。嗱，咁以前嘅世界咧就唔同嘅。因為咧冇而家有互聯網資訊咁發達，亦都係本能地炒。因為你中國人華人就係好中意磚頭，好中意有一個安定嘅居所啊嘛。喂，嗰陣時候20幾30年前，點同嚟家？嚟家有網台，嚟家俾你哋咁樣搞法，我即刻可以開個網台嚟屌鳩你啦，係咪先？咁你而家成個時代唔同噶嘛，我哋可以代表翻自己地方嘅人講翻自己嘅意見啊嘛。咁你都覺得係你啱嘅，咁冇計啦，屌！咁你唔係仆街冚家鏟咯。即係都講句啦，港王呢樣嘢咧，由過去直至現在係冇改變過嘅，只係你而家做出嚟嘅嘢咧係更加老骨而已啫。即係老實實啦，一句到尾啦，即係如果阿 Baby 媽你兩位咧，你承認咗自己一個仆街冚家產商人咧，總之又唔理得死人財照法啊咩性嘅話 ，OK fine，咁你咪繼續炒飽佢。你又唔好掛住個光環喺度。你睇佢成個死人台咁樣嘅 opening 咧，都冇咗自己 opening 啦，一個骨灰龕嘅 opening。我唔好理唔理佢死人台都好啦，即係我淨係想講句説話，你自己做 Brand 晚報係評論時事講者講那樣嘅，但係問題係你而家變咗做廣告雜誌啊，賣咩馬來西亞？廣告雜誌唔緊要，你咪話下雜貨咯。而家係一啲害人嘅生意啊嘛。你譬如馬來西亞單嘢啫嘛，你啲當地華人已經報晒料啦，咁即係一件事就話我想講，咁你即係本身嘅話，你同你本身你做社運講公義有乜分別？老蕭人民超市都不如啊嘛！你真係不係即係嗰個講句説話啦，我哋又唔想話開到咁閒，只不過係一件事就係你而家所做嘅嘢同你本質係相違反得極致。嗱，同埋有一樣嘢咧，我係冇咁介意嘅。其實澳門嘅資訊其實可能好多香港人都唔知，佢哋上 Google 會見到啲咩啊？咪又係東周刊啊、澳門日報啊、澳門電視台嗰啲咁嘅新聞咯。即係和諧晒，係同澳門真實嘅澳門係平行時空。即係我想有一件事啊，你及鳩我哋啲本地人，即係一件事，我哋熟知澳門嘅環境，梗係講翻你聽㗎啦。你及乜嘢啊？即係你自己喺度吹又話啊，政府供應應該好多好盛，冚家產仲係走，即係呢個澳門政府走咗幾多數喺度？舉個例，即係佢自己話咧，啊填好多地，起好多公屋，呢個其實係一啲咩嚟咧？其實佢講緊咧，澳門嘅新城填海 A、B、C、D 區，其中嘅 A 區28000嗰個公屋單位嘅數量，但係呢個古仔咧，淨係由講28000開始至到嚟而家都已經規劃咗幾年，海有排都未填好，填好之後再起埋，保守估計都10幾年，你現在嘅人係冇可能享用到呢一條數嘅。同埋而家公屋戶啊，尤其舊制嗰啲已經係俾人搞啦，咁好多。澳門所謂嘅搞咧就係收翻嘅經屋單位，係啦，所以咪話好多澳門本身發生嘅事，你自己都唔清楚。我諗你太過睇得起佢，可能佢連分分鐘咧，連澳門2011年起咗新經屋法，跟咗佢哋香港班撲街抽籤制，可能佢都未知啊！呢啲佢唔會明嘅，簡單啲講啦，好多做 agent 咧就係聽個 agent 或者聽老細或者聽發展商講一啲資訊，佢照樣噏一次。所以我咪話咯，你做生意唔係問題，你收翻真係澳門嘅風，你知咩事？你覺得真係做得過嘅，我唔阻你，但問題係你而家擺到咪揾澳門人笨實啊嘛？唔係，我當佢無知先啦。咁你就真係問下啲澳門人發生啲咩事？其實好多澳門人都唔知嘅，呢個亦都係事實。唔緊要，聽多啲方丈講場，了解下究竟真實澳門係點。唔好淨係咧上網 Google 睇嗰啲和諧媒體喺度老噏。你好複雜嘅澳門嘅公屋問題，你好多人啊跟咗成10年8載啊，都係輪到之後啊，俾人即係裝修晒個經屋單位俾人哋收翻，係好撚慘嘅。嗰個
住樓嘅供應，政府樓供應係好撚有問題，有問題過香港。香港你只要肯輪都仲有得抽，可能3-5年都仲有機會上到咯。澳門係好多人一世都上唔到，俾啲蝗蟲霸撚晒㗎。所以美咪話你自己喺度打出個反黃旗號啊，講下金大師啊，這樣那人自己有啊，即係一件事咯。你唔好再扮嘢啊 Blam 啊，你一係做翻個撲街商人算柒數啦。係一係咧，嗱嗱聲收手啦！你 sell 即係你賣下雜貨啊，你買下啲大媽咩大甲光面嗰啲唔係問題，我當你人民超市啱食嘅咪幫襯下咯。日本威士忌抵買咪買嚟飲下咯。係咯，我見到佢啲 reply 我都覺得，唉，即係我都屌佢唔落，即係一串成村人喺下邊喺度屌佢個 YouTube，你明唔明白？即係都唔使我哋屌佢，已經大班人圍住佢嚟屌。即係人哋你一件事你唔好話我哋講嘢錯嘅，起碼一件事你叫大家真係平心而論討論下都好，但係好明顯你擺到明係想格鳩我哋先啦。唔係咁，可能佢好多嘢唔知啦，我假設啦嚇，我當係啦。咁而家我哋已經講得好清楚，用咗2集嘅時間破天荒嚟講埋呢個，我哋都唔撚想再回應噶啦。要講嘅嘢都講晒事實，我哋亦都會擺晒出嚟，大家各自評論，自己睇下邊樣啱邊樣錯。你呢，如果個節目繼續回方丈呢，唔該真係 call 翻我哋原話，夠膽的話。我哋個節目名係叫方丈廣場，唔係小氣論時事。方丈話呢個 slogan 嚟嘅，呢個係 slogan 嚟㗎。阿 Bram 先生，即係證明你連我哋都唔係尊重啦。口講就話尊重，有班後生仔這樣那樣，實際上當你哋臭死。咁你翻屋企瞓覺啦，老坑。係咁啊，講差唔多啦，呢節啊，爆夠啦，講晒未？係啊，下一節翻嚟講第二啲係嘛？係啊。